今日咧我就嚟到咧大角咀嘅富多來商場。呢個商場咧喺80年代初建成嘅，係即係一啲普通嘅商場仔啦，感覺好民生嘅。例如話有時裝鋪啦，或者佢有啲租書場啦，或者有啲賣漫畫嘅地方啦。咁好耐都冇嚟啦，今日同大家睇睇佢依家發展成點啦。嗱，喺呢個博學里兩邊咧都係富多來商場嚟嘅，咁呢邊咧就係1期，呢邊咧就係2期。佢個商場咧都係得2層嘅啫，下邊嘅商場同埋2樓嘅啫。嗱，呢個富多來商場咧，佢嘅設計幾好嘅，佢好多邊咧都係向街嘅，咁然後嗰啲鋪頭咧，依家就多數變為咧食肆啦。都冇乜點樣開啊！依家已經都仲係我哋細路仔嚟嗰陣時嘅，都好多民生啲嘢嘅，譬如有中醫鋪啦，有髮廊啦，有時裝店啦。依家多咗好多咧，同啲教育有關嘅、補習有關嘅嘢。呢啲冇咧，都好少有啦。哇！反而2期呢邊咧多啲美容嘅鋪頭喎，多啲美甲啊、梳頭啊，多咗，反而會多咗呢啲啊。嗱，我上到商場嘅上邊嗰層，見到有啲咩鋪頭呢？就係呢啲俾細路仔活動嘅地方。嗱，例如話畫室啦、學鋼琴啦，甚至乎有啲補習社啦。嗱，呢個商場呢，有個特點，真係非常之好嘅，佢就真係冇啲玻璃幕牆封晒成個商場，但呢佢又見到係好通風嘅。全部都一個好好嘅，非常之環保，就係外邊係冇冷氣嘅，非常非常之舒服。嗱，呢個商場咧非常之好，就係除咗呢度通風之外，我哋見到好多佢種咗啲盆栽嘅，間嘢都幾有特色同埋幾舒服。依家大家望到出邊嘅行車天橋，下邊以前咧係海嚟嘅。我哋細路仔嘅時候就會由旺角行到嚟呢度玩，呢度咧就仲有一班疍家人喺度住嘅。依家大家都講緊啲艇仔粥，就喺銅鑼灣區先有啲艇仔粥。其實呢一度都好多艇仔粥。點解我會記得咧？因為佢哋啲艇仔粥咧，佢哋會攞貨就喺旺角街市嗰度攞嘅。我哋有時細路仔嗰時咧，就幫嗰啲街市啲人去運貨嚟賺錢。以前呢個海邊係有個碼頭叫大角咀碼頭，咁而家冇咗啦。曾經有段時間荒廢咗，因為起天橋啊，就拆咗碼頭之後咧，呢個碼頭外邊呢個海邊係非常非常之臭。香港政府係做咗一個嗰啲渠務嘅工程，係令到佢啲水質好返，然後呢啲大廈呢啲風吹埋嚟先冇咁臭。
以前呢度呢，就有好多漫畫、閃卡、遊戲機嘅鋪頭嘅，依家都冇晒啦。呢個位呢，就係以前動畫漫畫資友社嘅原址，即係大概位置啦。以前呢度呢係動漫抄碟嘅好地方，入邊有間天龍係可以 copy 超任碟嘅，同埋1蚊10分鐘任打超任。以前有間協成係賣4驅車同埋 Game Boy 帶嘅。嗱，我喺富多萊嘅外邊呢個鐵樹街，佢呢度呢有個呢休憩處，幾好嘅就係大家呢行出嚟呢，有條有樹蔭下邊俾大家乘下涼，係其他啲商場外面冇嘅。我今日嚟咗大角咀富多萊商場，經過呢我老友呢間香山學社。香山學社呢，就我哋香港最有名嘅一個旅行家陳日訪先生搞嘅。咁我嚟咗呢度呢，經過㗎咋嚇，咁啊順便入嚟睇睇，咁巧撞到佢太太阿喵姐，我一陣間同佢傾幾句。我身邊呢位呢，就係陳日訪嘅太太，我哋叫做喵姐嘅。喵姐，唔好咁講，係啊，多謝多謝。咁呢，我想問幾樣嘢啫。陳日訪即係我哋好老友啦，走咗啦。咁佢即係佢有間香山學社啦，佢有好多書啦。咁我哋見到我都頭痛啊，見到嗰度。咁點解你會過咗嚟呢個富多萊呢度嘅呢？唔係因為佢生前我都冇理到佢啲嘢嘅，大家即係好獨立到做自己中意嘅嘢。咁佢走咗啦，咁我都想睇下佢留低嘅嘢，咁所以從中都揾到好多樂趣嘅，揾到好多回憶嘅，係一個窩居啦，係我心靈嘅一個好好避難所嘅地方咯。不過呢，有個好處嘅，呢度附近呢好多嗰啲卡板啊、木啊，咁我做咗一輪鬥木都好開心嘅。呢啲啊，呢啲啊佢自己，呢啲啊啲台啊。啲台啊，佢自己揼出嚟㗎，你幾堅啊？揼完之後又冧完之後又拆完之後又揼，咁啊都做咗幾個月㗎，做咗3個月㗎，都好滿足啊！就話你呢度咧已經開咗有年幾啦，咁我聽聞咧好似就話想搬咯喎，點解？因為實在太細啦，而你湊起佢入邊嗰個書局咧係有好多嘅，同埋需要好多時間去處理。準備搬去邊啊？都係喺呢一區，喺福全街啦。嗱，係我哋個老友就知道嚇，走嚟呢個咧叫做咧鐵樹街8號啊，大角咀過嚟咧，早啲過嚟呢度揾啲寶啊！最好就預約啊！如果隨緣就你極之係啦，隨緣啊你自己貴客自理啦。你要約阿喵就過嚟睇睇啦嚇。依家每次我哋講起商場，都係諗起嗰啲好大型，裡面充滿晒冷氣、室內嗰啲商場。其實每一笪地方都有佢哋自己嘅特色，而商場就係可以睇到我哋一個地方嘅面貌。我哋嚟到呢個舊區，見到呢個舊嘅商場，就係有返香港最原先、最開頭一啲面貌，而唔係全部所有都係好樣板化嘅先進嘅商場。如果大家喜歡呢條片，
記得訂閱同撳鐘仔啊！